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近期好喜歡10張嘅唱片。雖然我係揀咗一啲黑膠唱片介紹俾大家，咁大家如果冇一啲黑膠唱片嘅話，淨係得 CD 機，我覺得 CD 都可以擁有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幾張唱片係每一個人都應該要有。第一張介紹嘅就係呢一張啦，末代皇帝溥儀嘅電影原聲大碟，入邊嘅作曲就係坂本龍一啦。咁佢嘅音樂大家都知道係好有特色，同埋好好聽嘅。咁尤其呢個電影我就好喜歡嘅一套電影嚟嘅，咁我覺得佢拍得都唔錯。咁雖然好多人就覺得外國人拍中國人嘅嘢唔係幾好，但係我覺得入邊嗰個意境啊、個 mood 啊、啲燈光啊，全部都係做得好好嘅。聽佢音樂嘅時候呢，亦都帶到俾我一個感覺，就係好似入翻去電影入邊嗰個世界咁，好有一個清末民初嘅感覺嘅。其實我之前買咗2張嘅，呢個就係日本版，另外一個係英國版嘅。咁我2張嘅感覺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日本版嘅感覺係會強勁啲啦，嗰個質感厚啲啦，同埋會近啲嘅。英國版就係 soft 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張唱片我就中意日本版多啲嘅，嗰個音樂感強啲嘅。咁所以個英國版我就送咗俾我朋友，我又冇自己話好貪心咁 keep 2張咯。咁我自己喜歡嘅嘢我就送咗俾人，呢一個都係我推介之一啦。咁而第二張呢，就係呢一張啦。瑪麗蓮夢露都係日本版嘅碟嚟嘅呢一個。咁啊，瑪麗蓮夢露大家都知道啦，個性感尤物就係一個演員啦。咁但係唔知大家會唔會知道佢唱歌都係咁好聽嘅？咁我都係唔知，我都係上網睇到話揾翻去試下聽佢，原來真係唱得好好聽，同埋好有嗰個年代嗰個韻味嗰個聲音，亦都係可以將我哋帶到去唔同嘅意境。我聽唱片就係好中意咁樣嘅，喺個音樂入邊咧就可以有一啲唔同想像嘅空間，諗一啲唔同嘅嘢，有一啲唔同嘅意境嘅嘢出現咯。咁呢張唱片咧都係俾咗我呢個感覺嘅。好啦，到呢一張啦，陳百強嘅《夢裏人》，點解我會揀呢張呢？其實陳百強嘅幾張唱片我都好喜歡，尤其係呢一張啦，《深愛着你》啊。但係今次我揀呢張，因為近期咧我就突然間拎咗佢出嚟播，咁我就發覺由頭播到尾之後，我發覺佢成張碟嘅歌都好好聽。咁啊，冇一首話特別唔好聽嘅嘢。咁啊，風套又好靚啦。咁佢呢架跑車，我記得當年係好似係佢自己架車嚟嘅，影嘅時候。咁當然啦，《夢裏人》我覺得好好聽啦，因為佢重新編過曲㗎嘛。佢今次編曲個風格係比較輕快同埋好開心嘅。你聽到呢首歌之後，你會覺得哇，好愉快，心情好好嘅。咁所以佢就好成功，我覺得呢一樣嘢啊，俾你帶到你去一個開心嘅感覺咯。咁同埋入邊有一首歌呢，我覺得大家可能係滄海遺珠，未必留意到嘅，因為好似嗰陣時係冇大力推過嘅，就係、是、揮不去的你。當年我聽我已經覺得好好聽啦，今次再聽翻都係覺得呢首歌係冇得頂嘅。大家就算冇唱片都上網揾下嚟聽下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張呢，就係 Maria Callas。咁我有時都中意聽下歌劇嘅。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出名嘅歌劇歌手啦。我上一次介紹我音響嘅時候，我都係播佢嘅碟嘅，不過版權問題呢，就瞄咗佢把聲就冇咗。佢呢就有好多碟嘅，我有佢好多張唔同嘅碟嘅，但係好多都係整套歌劇唱出嚟呢。咁大家嘅接受程度可能冇咁高，因為佢有一啲悶場啊，有一啲你又要慢慢去聽啊。咁呢一張點解會揀呢？佢有一張精選碟嚟嘅，咁啊當然有佢好出名，王家衛成日用佢嘅音樂就係呢個月亮女神嘅歌啦。咁所以我就揀呢一張，同埋呢一張佢嘅錄音係好唔錯嘅。咁我有一啲佢嘅 mono 單聲道嘅碟啦，同埋一啲舊啲嘅碟啦。但係嗰啲聽落去咧就會炒豆聲好多。咁雖然都有另一番嘅韻味，但係當你想欣賞佢嘅音樂嘅時候咧，其實一啲新版嘅碟佢會乾淨啲咯，同埋會聽得清楚啲。呢一張係做得好唔錯，我覺得。跟住第5張 Diana Krall， 咁佢有好多隻碟嘅，咁呢一隻就係我其中一張最中意嘅碟啦。咁點解我會中意佢咧？佢嘅歌聲真係冇得頂啊！佢唱出嚟嗰個唱法同嗰個喉底嗰個磁性咧，係你冇辦法抗拒嘅。咁我通常而家介紹呢幾隻碟咧，全部都係一放落去，基本上就要聽到尾嘅，你好難喺中間起翻支針出嚟。佢啲旋律啦，佢啲音樂我都好中意，我好中意呢一種風格嘅歌嘅。咁同埋加上佢嘅聲音咧，所以呢一隻係必須要入選嘅。好啦，第6張 Phantom of the Opera。咁呢一個歌劇咧，我係非常非常中意，喺咁多歌劇入邊，我係最中意一個嚟嘅。咁無論我去到邊度旅行嘅時候，如果我見到佢有
演緊嘅咧，我一定會去睇嘅。點解咧？你會喺唔同嘅歌劇廳去睇佢嘅時候，有唔同嘅感覺，亦都每一次佢哋演嘅演員都唔同嘅，唱法都可能有啲風格唔同嘅。咁我呢一個版本係比較再早期啲嘅版本嚟嘅。就算佢改編拍電影咧，我都好中意睇嗰個電影，我覺得都係做得好，因為電影始終有啲感覺係喺個舞台佢做唔到出嚟嘅。咁但係舞台佢嘅魅力就係你現場見到佢嘅轉嘅 setting 啊，嗰啲演員嘅走位啊，你會覺得好有趣咯。咁最重要就係入邊啲歌，我覺得非常好聽嘅。咁所以呢一隻係一定要推介。第7，既然講開歌劇咧，都講埋卡門啦。咁大家發燒友都知啊，呢個版本係大家都追捧緊嘅版本嚟嘅。我都有好幾隻唔同嘅版本嘅，因為卡門我都係好中意入邊啲歌啦。咁但係你話個歌劇係點呢？咁如果係正式嘅，我都中意睇嘅。但係有一次呢，我就去到澳洲嘅時候，佢喺嗰個澳洲歌劇院入邊上演緊呢一個歌劇，我就哇，喺澳洲歌劇院睇應該都幾好體驗喎，都幾特別嘅喎。咁我就去睇。結果話悶到我咧，點解咧？佢就係好似現代版啲嘅，咁佢就唔係好古老式，所有舞台嘅 setting 係好簡單、好簡潔，冇乜嘢睇嘅，睇到我瞌眼瞓。咁我覺得真係好唔抵，而且個票價好貴。咁但係呢隻碟咧，點解要追捧佢咧？因為佢錄音非常好。呢個咧我就買咗新版啦。如果大家有舊版，應該再唔錯啲嘅。第8隻。Dire Straits 呢個組合咧，大家都知道係好強勁啦。咁同埋呢一隻咧，就係佢哋嘅碟入邊應該係最經典嘅一隻噶啦，因為佢哋嘅唱法幾特別嘅。咁佢哋嗰首歌，佢哋唱到好似又係唱又係唔係唱咁，但係音樂非常好聽。咁當中亦都有一首嘅歌係電視劇《一號皇庭》攞咗嚟做主題曲㗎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去聽下。咁呢個係冇得頂嘅。咁同埋佢嘅錄音係非常好。呢一隻係點呢？因為我曾經喺一個唱片鋪聽過，咁佢個版本就近期啲。咁澳洲唱片鋪好嘅，佢就會擺咗個黑膠唱片喺度。咁你去到之後呢，可以逐隻自己試聽，聽到你自己啱心水你先買。咁我聽咗之後，我就覺得咦，啲歌好好聽，但係個錄音好似唔係好得。咁我最終就喺網上面揾到一個頭版嘅錄音，咁就去喺網上面買咗翻嚟，結果個效果都非常好。咁好彩啦，因為你喺網上買嘢咧，咁好多時佢個質素好難去評估，因為始終咁多年嘅嘢。咁我呢隻都算係托賴，只不過有少少花啫，但係我可以接受啦，我覺得。第9張 Back to Back Jazz 嘅風格我都係好中意，我好多嘅，咁唔同嘅人啦，咁兩位大師合埋一齊做咧，咁都好難得嘅，咁同埋入邊嘅歌又好聽啦，出神入化嘅玩到呢隻咧都係我係幾推薦俾大家嘅，咁呢個我又係買唔到一啲頭版翻嚟啦，咁呢個版本我覺得都 OK 啦，唔錯嘅，都推薦俾大家。咁最後一張咧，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擁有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呢一張啦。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好靚嘅錄音啦，同埋佢入邊係一個雜感嘅嘢。點解我會推薦佢咧？其實我就係最尾買呢張嘅。咁我開頭咧我就買咗佢哋嘅系列嘅呢一張先嘅女聲嘅唱歌，好好聽啦。咁又係一落針又起唔到針嗰啲嘢。咁呢個就係好多唔同嘅歌手喺埋一齊一個雜感嘅女聲。跟住我聽過之後，哇！錄音又好靚，啲歌又好好聽。跟住一見到有男嘅，我又即刻買埋啦。儲齊啲男女啦。因為原來收尾咧，我就發覺佢有呢一張，呢一張係更加好啦。因為佢入邊有男聲啦、女聲啦、有 jazz 啦、有古典啦，咩都有嘅，咩都風格都有，啲 blues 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咯呢一個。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一定要值得擁有啦。本應就講完㗎啦，但係真係冇辦法，有一張係一定要推介俾大家嘅。其實10張真係喺我嘅手指入邊應該就係比較難選擇啲嘅。咁所以加張啦，俾我 encore 一張啦。Nat King Cole 嘅就係佢嘅歌聲又係我好中意，佢把聲咧點解可以咁靚聲同埋唱得咁好嘅咧？咁同埋佢啲歌又好聽啦，大家都知啦，王家衛經常係用佢啲歌係擺佢嘅電影入邊做配樂㗎。呢一隻就係我又係喺網上揾一啲舊版嚟嘅，咁所以個錄音啦都係非常好，但係我就揀咗一張 mono 嘅，咁佢有 mono 同埋新力聲嘅，咁呢張我揀咗 mono 咧，咁我自己用，因為我買咗個 mono 唱頭去特登聽 mono 嘅碟，咁都個韻味好強咯，所以呢張都要推介。